喂，喂，唔該，鄭律師啊。我屌你老母！喂，做乜屌我老母啊？屌你老母咪屌你老母咯！我唔同你講，你叫你屋企人嚟聽。我屋企冇人喎。夜晚食飯時候，你屋企人未啊？我夜啲打嚟，話俾你阿媽知你頭先同我講咩。你想點？小朋友放咗學唔去玩，你冇 friend 㗎？關你咩事啊？係咪因為你屌人老母啊？人都係咁講噶啦，學校門口賣燒賣個阿叔都係咁鬧我噶。你唔准人鬧你，咁你鬧我？你咁會冇人錫㗎，冇人錫好慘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做咩啊？發脾氣掉電話？唔係啊，阿哥扮門啊。讀幾年級啊4年級。放咗學唔去玩？我啲同學上嚟我屋企就係想打機，而家我媽收咗部機，佢哋又唔上嚟啦，仆街！你有冇偶像㗎？陳慧琳，好咩？好人咯。第時大個想做咩啊？警察。點解？捉壞人咯。捉壞人，咁你要做好人先可以捉壞人㗎。你咁鬧人都唔係好人嚟嘅。咁鬧人第時大個冇人錫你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都冇鬧過阿哥。喊啦！你媽咪咧？你媽咪係點㗎？鬧我咯。我細個阿媽成日鬧我嘅，我好憎佢啦，佢又好憎我。我爸又好憎我媽，阿媽又好憎我爸。屋企成日鬧人嘅，不過大個就冇啦，冇人鬧我啦。你係咪 Miss Wong 啊？唔係，你可以上嚟我屋企玩㗎。下個禮拜姐姐一個人去大陸做嘢，唔住喺香港㗎啦。哦。你要乖乖啲讀書，知唔知啊？第時大個一定有人錫你啊！姐姐，對唔住啊，你唔好話俾媽咪知啊，多謝你啊。喂，鄭律師啊，唔該。唔該。喂，鄭律師啊，我係黃小姐啊。我之前咧叫你搞啲嘢咧，唔使㗎啦。係啊，係啊，我會帶埋我媽咪走嘅。